晨光大學早晨，各位聽眾，今日朝頭早喺晨光大學入邊，咁啊電話旁邊咧亦都邀請到註冊中醫師陳沛詩醫師。早晨 Terry， 早晨啊，小白，你好啊。咁我知道咧就係穴位啊，對於中國人嚟講咧係一個博大精深嘅學問嚟嘅。咁啊，其中一個穴位咧，我細個嘅時候就已經咧會係接觸得到噶啦，因為屋企咧就有一部腳板底按摩機。咁我呢就成日去翻嗰邊咧，就去到嘟，因為佢一撳掣咧就有兩支棍仔咧。就喺嗰部機嗰度咧，就喐下喐下咁樣，咁你就放隻腳上去。咁啊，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圖嘅，個圖咧就係嗰啲腳板底嗰啲穴位。咁我真係睇唔明，我嚟去我淨係記得一個叫湧泉穴嘅啫，希望冇記錯添。咁啊，淨係起勢係咁按喎，咁即係淨係按一個穴梗係唔得啦。其實腳板底嘅穴位咧，我而家都想問下，係咪覆蓋咗全身嘅問題嘅穴位？即係我按腳板底嘅穴位就可以醫治到全身嘅毛病嘅咧？嗱，其實咧咁樣嘅嗰個腳板按摩咧，我哋講啦，咁其實咧你見到可能去腳板按摩嗰啲鋪頭啦，即係又或者係一啲即係美容嗰啲按摩鋪頭都會見到噶嘛，有腳板咁樣噶嘛。係啊。其實咧佢咧印住好多五臟六腑喺入邊噶嘛，係咪？嗯。係啦，咁其實咧如果咧師傅幫你按摩嘅時候，就會講話你邊度唔舒服啊？你脊骨唔舒服啊？呢一度係啊，即係一按就痛，但係我成日心諗，其實撳下都痛噶喎，咁係唔係咧？咁其實咧的確係嘅，咁我留意過咧，以前好興有石春路嘅，係嘛？係啊，啲老人家會行下咁樣噶嘛。咁其實咧，我記得咧，我女細個2歲嗰陣時咧，佢行嘅時候，我仲驚佢跌，但係佢好開心嘅，行得好舒服嘅。咁但係當佢咧慢慢大個嘅時候咧，佢開始痛啦。其實係咩意思咧？其實最主要係乜嘢咧？嗰個咧腳板咧的確係好，即係我哋個腳板有好多嘅最主要當然係個湧泉穴啦。你記得個湧泉穴啦？因為個湧泉穴咧係呢個我哋講嘅足少陰腎經嘅穴位嚟嘅。佢湧泉咧的確啊，因為咧。腎咧係即係主水嘅，所以咧就屬於咧呢一個水嘅地方啊。就留意咧，我哋可能坊間都有好多啦，貼腳板嗰啲嘅一啲嘅貼咧，係咪又話咧貼完隻腳之後咧，第日會濕㗎嘛塊嘢？你有冇試過啊？我冇試過，但我有見過呢一類型咁樣嘅嘢嘅。其實我都覺得有用嘅，不過要連續用咯，即係連續唔可以話得閒就貼，唔得閒就貼，連續一段時間用咧，都會的確咧係有啲濕氣嘅，我覺得。但係始終咧個效果有啲限度，我覺得。咁而咧頭先講翻啦，嗰個腳板按摩嘅時候咧，我哋講一個叫全息啊。咩叫全息咧？即係話咧，除咗咧腳板之後，仲有手板啦，或者耳仔啦，其實咧都係有一啲咧可以咧將個人體個圖咧畫咗上去嘅喎。咁咧其實就係話唔同嘅穴位咧，當然相對應一啲嘅位置啦。譬如頭先你腳板度，基本上咧都可以揾到好多嘅。你見到咧，基本上你全身咧有脊骨啦、腦啊、肺啊、心肝腎啊都喺晒度。眼耳口鼻都喺度噶啦嘛。其實都有嘅，冇錯啦。咁其實咧都係有用嘅，即係的確係有用嘅。咁喺嗰個嘅去按嘅時候咧，基本上咧好多時點解我哋會覺得佢痛咧？基本上太緊啦，即係好似我哋按摩嘅時候，點解我哋會痛咧？咁係因為嗰個肌肉太緊張，其實令到啲氣血唔通暢啦。我哋咧其實痛咧主要有2個意思嘅，一個叫做咧不通則痛，即係頭先講啦，啲氣血唔通暢啦，瘀咗啦，咁樣我就會痛啦。另一樣嘢咧就係不榮則痛，咩榮咧？即係一個滋潤啊，即係唔夠滋潤嘅時候，即係唔夠氣血咧，我哋都會痛嘅。咁而好多時我哋譬如按摩嘅時候，我哋發覺啲肌肉好緊啦，或者腳板其實都會有咁樣覺得噶嘛，都覺得哇好緊啊，好痛啊，或者師傅咧除咗咧按腳板之外，就會講埋整埋你個小腿啊、按埋小腿啊、腳啊嗰啲嘅位置啊嘛，都會覺得比較緊嘅。咁所以都係咧，主要都係唔通暢為主啦。咁所以咧，我哋按落去嘅時候會特別有感覺嘅。腳板底即係同反映咗我哋嘅身體一樣啦。其實基本上咧就好少就會話淨係一個位就特別痛。如果有嘅話，即係嗰個位置咧就係特別需要針對去到研究，或者睇下點樣去到醫治翻佢咁樣。例如就頭先提及過個腎。咁如果我淨係用腳板底嘅療法，我不斷幫佢按摩，咁啊可唔可以真係做到醫病嘅咧？嗱，我覺得等於啦，點解我哋譬如話除咗針灸之外都會食藥啦？咁如果你話齋腳板咧，如果你個問題比較輕強啲嘅，可能我真係淨係肌肉比較緊張啲嘅，或者個腰骨差少少嘅，可能淨係齋通過一個方法就係按摩，即係腳板按摩啊嗰啲咧，的確可以嘅。咁但係如果譬如
話可能舉個例啦，女士嘅問題多啦，譬如月經嘅問題啦，或者子宮肌瘤啊呢一啲嘅時候咧，咁如果齋一個方法可能未必處理到個問題啊，而且我哋冇可能舉個例啦，我哋中醫成日叫人哋唔好食生冷凍嘢啊，盡量真係曬太陽做運動咁樣噶嘛，係咪？咁如果你覺得單純用一個方法，淨係咁按摩，我咩都唔做，我照樣生冷凍嘢，我照樣係休息唔夠嘅，唔瞓覺嘅咁樣，咁其實個身體係唔會好咯。咁如果腳板底我知道亦都可以幫助啲按摩嘅，可以令到我哋身體舒服翻好多，可能氣血亦都通翻啦。除咗按摩之外，我喺腳板底嘅療法上邊，例如會唔會有啲係譬如足浴我就知道有啦，按摩有啦，針灸啊，或者係會唔會有啲係譬如即係煙熏啊，用其他嘅方法都可以喺腳板底嘅穴位上面令到我哋全身嘅即係身體都可以健康翻過嚟嘅咧？其實咧都講得好好㗎，咁啊我成日都話小白你好有呢個中醫嘅智慧嘅，點解你唔去讀咧？真係係啦，咁其實咧我哋譬如話係真係去呢啲足底按摩嘅鋪頭啦，咁或者係中醫師都會㗎。咁有時啲病人有皮膚問題好，又或者真係咧中醫都有浸浴㗎，即係用藥浴㗎，係啦，用藥咧去即係病人可以浸啦、出身汗啦咁樣。咁當然香港少啲，因為真係比較麻煩少少，我哋去浸浴。咁但係如果你話整個腳嘅話咧，好多時常見用啲咩咧？最簡單嘅鹽水啦，譬如咧，其實好多病人有啲譬如抽筋啊、啲筋腱嘅問題咧，咁我都會叫病人咧浸腳嘅時候咧可以加鹽加醋嘅，因為咧醋呢樣嘢咧係真係可以軟個筋。不過咧個問題就係即係浸味比較大啲咯。即係普通食用嗰啲醋咁樣嘅咋，就唔使話黑醋定係點樣咁樣？一般都我有時叫病人簡單啲啦嚇。另外咧，譬如薑都有用啦，薑水啊呢一啲咧，亦都係有個溫通嘅作用啦。又或者艾都可以啦，艾灸嘅話，即係我哋艾灸聽過啦，係咪？艾灸點而一啲艾草，艾灸去點腳板底啊？哇，唔係好辣咯，會唔會啊？唔係，我個意思係咧。艾絨大家都聽過，其實我哋都可以將啲艾葉咧去煲水咧去浸腳嘅，都有溫風嘅作用。特別喺女士嚟講咧，譬如可能喺月經期間啦，好多血塊啦、痛經啦呢嘅時候咧，艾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有陣時我哋因應咧嗰個病情嘅唔同咧去選擇。咁但係一般人嚟講啊，鹽水啊，或者頭先講加鹽加醋啊，或者薑都係比較穩陣嘅。咁嗱，腳板底同埋手嘅穴位，可唔可以做到我哋好似講經濟咁啊，互聯互通嘅咧？其實可以嘅喎，譬如如果你講開咧，我哋針灸嘅時間咧，有冇聽過咧？即係我哋中醫最擅長就唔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嘅嘛，係咪？係啊。咁所以有陣時，譬如我舉個例啦，有陣時啲病人嗰個譬如膊頭痛，咁左邊膊頭痛，我可以針佢右邊嘅位，右邊嘅腳啊或者手啊都可以處理到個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咧叫咧右病左治，左病右治有呢一樣嘢㗎。咁所以話腳同埋手嗰個叫做穴位嘅醫療法咧，其實就不斷去到互相去到補完嘅，咁啊令到即係個患者可以更加快咧就得到適切嘅照顧咁樣。係啊，因為咧其實你諗下都係嗰句啦，我頭先講啦，你唔會淨係個腎有事，其他其他臟腑冇事噶嘛。咁同樣都係，你諗下一個人如果佢個腳可能好緊，即係個肌肉好緊張嘅時候，其實大部分咧佢全身肌肉都會偏緊張嘅，只不過嗰個位可能突然間整親啦，或者嗰個位突然間個氣血唔係特別差，唔係好到啦，咁所以嗰個位會痛咯。譬如我啲病人咁樣，佢腰痛嘅話，其實我一摸佢嘅手咧，其實皮膚好緊張嘅，即係嗰啲手啊、腳啊咁樣。咁所以喺中醫嘅治療嗰方面咧，其實就除咗咧佢腰痛之外，基本上我哋一般都會檢查一下啦，個腰嘅問題啦。有陣時我落針嘅時候，除咗處理腰嘅時候，都會處理埋個頸啦。係啦，咁跟住咧都可能就我哋點解有時選擇穴位嘅時候都選擇埋啲手腳啦，就咁解啦。係啦，我最後問多一個問題啦。咁當然你話手同腳嗰個穴位就大家可以得閒就按摩下就會好啦。嗱，今日咧就 DSE 放榜嘅，有冇一兩個穴位手嘅咁啊，或者身體容易啲處理嘅按摩下，可以令到啲朋友仔 DSE 嘅考生咧可以舒緩一下自己嘅咧？嗱，其實 DSE 真係好緊張啦，係咪先放榜咁樣？咁如果好開心嘅就唔使理我啦，係咪而家就好開心啦？咁但係如果真係暫時即係失利嘅，真係唔緊要嘅。咁如果而家呢一刻，有啲
唔好開心，唔好食得落嘅話咧，手上面咧即係嗱唔係手板上少少咧，有個叫內關呢個穴位嘅。係內關呢個穴位咧，其實就係止嘔㗎。有陣時我哋暈船浪咧，有陣時咪會帶一啲嗰啲止暈帶啊，嗰啲咁嘅嘢。內其實嗰個位置內關穴，其實基本上你可以話喺一個手腕嗰個橫紋咧，上個我哋叫兩寸嘅位置。咁大約大家摸一摸附近啲位置，但係比較圓圓地嗰個位置就得㗎啦。係咪即係近脈搏上少少咁樣㗎？嗱脈搏係側咗啲㗎啦。其實我哋講正中個位置嚟嘅，正中係啦咁樣。即係我哋腕橫紋正中上兩寸咁樣。係腕橫紋正中上兩寸，咁啊大家即係如果係啦，就係一個內關穴位咁啊，即係心情唔係幾好，茶飯不思嗰陣時候咧，就可以撳一撳啦。哦，好，咁啊希望即係少少嘅法寶都可以幫到咁多位嘅考生啊。咁啊同阿 Terry 傾咗咁多先，唔該晒你，拜拜，拜拜。